真係開心啦！誒，隨便叫嘢食啊！好啊，請問兩位要啲咩呢？我要一杯奶茶。係啦，沙迪你要乜嘢啊？又夠凍又好味嘅。係啊，我要忌廉梳打。好啊，要忌廉梳打。沙迪啊，你點解突然間嚟呢度嘅？我要去亞特蘭大嗰度做工啊。亞特蘭大？係間紡織工場嚟噶。我卒之都有機會離開約根亞孤兒院啊。對唔住啊，我又試講啲咁嘅嘢啦。唔使介意。飲啦，真係好好飲噶。哇，好味啊！係啦，其他人而家點啊？多明咧，愛美麗咧，仲有阿斯多大嬸啊。佢哋唔喺嗰度啦。我睇你識得嘅人都可能已經走晒啦。咁愛美麗咧？佢俾人收養咗啦，係加州一戶有錢人家。真嘅？阿斯多大嬸因為年紀太老啦，舊年秋天已經辭咗職噶啦。辭咗職啊？阿朱迪啊，你讀書讀成點樣啊？過得去啦。利比特院長一直都好擔心你噶，佢成日都希望你讀書有好嘅成績，佢仲叫我啊，見到你幫佢問候你一聲咁啊。佢真係有心啦。聽講佢做埋今年都打算辭職啦，辭職之後打算翻鄉下過新嘅生活啦。佢要辭職啊？哇，頂帽好靚啊！咁啱啦，沙迪，你做乜嘢啊？不如我送俾你啊！呢頂帽真係好襯你噶。朱迪啊，我個樣真係咁可憐咩吓？係嘅，同而家嘅朱迪相比，我或者真係好可憐。出嚟外邊做嘢係自己意願嚟噶。沙迪，你要繼續讀書噶。到時仲需要用多啲錢，你唔可以亂咁使錢嘅，知道嗎？去紐約嘅列車好快會開到本站。朱迪啊，我諗住一路喺工廠嗰度做嘢，另外咧就抽啲時間去讀書學多啲嘢啊。係真嘅？我諗到時有好多工作上嘅問題要請教你嘅。你唔使咁客氣。朱迪啊，架車嚟啦，快啲上車啦！好多謝你啊，沙迪。我到埗之後就會寫信俾你噶啦。我都會噶啦。沙迪啊，去紐約嘅列車即將開出。乜嘢啊，朱迪？我上車啦。沙迪，我有冇變咗啊？朱迪，我當佢係寶噶。朱迪啊，你一啲都冇變啊！你同以前一樣啊！我會努力奮鬥噶啦。我都會努力嘅，我唔會輸俾你嘅。我哋一齊努力啊！朱迪，加油啊！朱迪，你睇下，多謝你啊！再見啦，咁多位。保重啊！再見啊！多謝你哋啊，大家保重啊！再見啊！再見啊！保重啊！原來我將一件咁重要嘅事忘記咗。沙迪，好多謝你，
多謝晒咁多位。愛美麗揾到養父母真係好啦。愛美麗加油啊！我祝你永遠幸福。阿士多大神，你要保重啊！利比特院長，再見啦！你卒之都可以離開呢度啦。利比特院長，你快啲去啦！朱迪佢好重啊！再見阿士多大神，再見啦，利比特院長。每一個人都已經踏上咗自己嘅人生道路，我都要努力。係啦，朱迪，你唔好再唉聲嘆氣，而家要為自己嘅將來做好打算。收拾心情，繼續你嘅道路吧啦，努力啊！